Hello，我今日要整個餸咧，就係、功夫多少少嘅，但係亦好食嘅。咁咧就係蝦醬豆腐波粉絲蒸魷魚。咁啊，首先即係要搞啊，梗係搞啲魷魚先啦。就要首先要洗啦。咁每一隻都係有啲功夫要做嘅。咁要做嘅咧就喺個肚度解開佢。咁咧跟住就搣走呢度。呢度有條骨嘅，搣咗佢。咁呢啲咧揾水沖走晒佢。個面咧盡量刮走佢啦，刮到就刮啦。咁呢啲一刮應該就會起啦。咁啊，盡量刮得幾多啦，就唔使刮晒嘅，都冇乜大影響嘅，就一直都好易搣嘅。喺呢度。個口啦，兩隻眼啦，咁拎走去就搞掂啦，係啦。咁啲魷魚全部都係咁樣洗。咁咧啲魷魚基本上就全部劏好晒啦。咁要做嘅咧就係擎水嗱，咁就最好咧就係揾啲廚房紙啦，咁啊揾啲 kitchen paper 咧，就直情將佢咁可以咧咁樣包住佢，擺佢嚇。譬如我今晚煮，咁而家就成包就擺落雪櫃。咁除咗魷魚之外，就仲有豆腐波啦，洗一洗佢啦。咁6隻都夠啦。咁切一半。咁跟住咧，我要做咧就係整定個醬咧，就係 prepare 咧，我嚟蒸啲魷魚。係啦，咁呢個叫因為蝦醬啊嘛，所以我要準備定個蝦醬啊。呢個係蝦醬啦，就好鬼鹹嘅，咁所以就唔好落太多。咁大約係落。just 好似咁樣一個 tablespoon 都夠噶啦。仲有咧就係葱頭，咁 shallot 咧就一個夠噶啦。咁切 shallot 咧其實好簡單啫，切開一半。喺度搣啲衣，搣到咁多，頭切咗佢。尾抌佢，另一半都係咁。好啦，跟住就有啲咖喱，OK， 好 depends on 你想啲咖喱有幾 fine 啦，如果 fine 咪俾多手機切耐啲咯。我就求其㗎。咁跟住呢一個蝦醬咧，我就再加啲花雕，即係紹酒，大約就係都要2個 tablespoon。整到糊狀嘅物體。咁準備個蝦醬咧，第一樣嘢我哋要煮嘅，整熱佢，加少少油，個鑊咧差唔多熱啦，擺啲菜落去。咁頭先 prepare 咗啲咖喱咧，我就只係落一半啫。咁啊炒下佢。當我見到啲葱頭同埋嗰啲即係啲 shallot 同埋啲蒜蓉咧，好似蒜金黃色咧，咁就差唔多啦。咁跟住我會做咧，就係將頭先嗰啲蝦醬加埋酒，就會倒埋落去。加少少水，少少糖，咁呢個
個 paste 就 ready 啦。咁咧就可以我哋用佢嚟去整呢一個醃嗰啲魷魚啦。咁粉絲就又揾啲水浸住啦，咁又揾水浸翻佢大約半個鐘到啦，佢就會腍嘅。咁另外咧，我都要準備定一啲嘅葱同埋芫茜嘅，我就會咁樣。咁佢有好多幼絲咧就走咗出嚟㗎啦。Ready 咁啊 ，for coriander。好啦，咁啲粉絲就浸咗半個鐘頭之後咧，就變成咁嘅樣啦。咁啊，叫擎乾水啦，又係。咁你擺落碟之前咧，去剪佢。OK， OK 就係咁擺喺碟度啦。咁一陣間啲魷魚就會擺喺上面啦。咁咧跟住而家要做咧就係 cornstarch， 加少少水。咁咧就將啲即係生粉啦、cornstarch 啲鮮粟粉啦同埋水咧就加埋落去呢一兜嘢度。咁亦都落咁多啦，唔使太多嘅生抽。Oyster sauce 都係少少。咁咧就咖喱。OK， 水滾啦，咁啊，首先咧就蒸咗啲粉絲先，蒸呢個咧1分鐘到得㗎啦，大約。首先蒸咗1分鐘到，好，蒸咗有1分鐘啦。咁而家要做咧就將啲魷魚同埋啲豆腐卜，我首先就放啲豆腐卜先，就放啲魷魚上，咁啊盡量將佢攤開佢啦。跟住冚蓋，再蒸多大約2分鐘，搞掂。OK， 2分鐘啦。咁咧，跟住要放嗰啲少少青椒種下葉，搞掂。嗱呢個蒸鮮魷咧就已經整好啦，咁可以上台啦。